去泳池食啦。好，錄緊係咪？係啊。好，準備出發去奈良。邊度經過要買藥食喎 OK。又買嘢食？買藥啊？食嗰個藥未買？有啊，買唔好啊，瞓覺咩？食嗰個藥會瞓得好啲。一定啦，因為食咩藥都好，都係會瞓好好噶啦。或者流咁犀利。嚇？因為真係好熱啊！所以你買啲感冒沖劑飲好啲。我冇攞啊。呢間係咪藥房啊？呢間？呢一間好似我真係唔知。仲有1個鐘頭先翻去。可以啊，前面有間藥房。係啊。打門。睇下我喺你呢條線遮住。我咁樣睇啊。有冇浴缸喺度？浸個浴缸先。有就去浸個浴。Continue for 20 kilometers. Continue for 2 kilometers. Head west. 聽日我間就錄過。聽日 Head south. 聽日轉台山，聽日去大阪。又係今晚呢個住一晚，今晚呢個咧最貴㗎，因為奈良咧係咧遊客區啊，好貴啊！今晚住一晚。咁啊，冇所謂啦，喺嗰度瞓耐啲啊。耐啲。係啊，留耐，今日喎，聽日有。留多啲時間。買都除咗鞋添。你俾錢我去買咪得咯。其實我係諗緊咧，有冇嗰啲免稅啊？即係如果買幾盒咧，喂，司機。因為其實咧佢哋呢個啱啱